Hi，歡迎返嚟一千爸爸嘅 channel。今次咧有幸收到 Tesla 嘅邀請，可以喺香港實地試揸2025年款嘅全新 Model Y，梗係全家人出動啦！上山、過海、呢橋底、入機場、捐隧道，盡量試下呢部車嘅所有特色。我哋揸緊嗰部車咧係 Tesla Model 3，就嚟有5年啦。當然會喺用家嘅角度講下部車同埋我哋嗰部有咩分別。但係更加重要嘅就係當佢一部全新車咁嚟介紹，仲發現咗呢一部 Model Y 嘅儲物空間真係好大。呢條片咧可以俾一啲有諗過入手想轉揸電動車嘅朋友做個參考。Tesla Model Y 已經連續2年喺2023同埋2024年成為全球最賣得嘅車。2025年可唔可以繼續呢個嘅 legacy 呢？就要睇呢一部最新2025年款嘅 Model Y。老婆知唔知我哋今日去做咩？呢個又係老婆系列啊？唔係啊，呢個我哋今日係咪去試車啊？係啊，我哋去試揸呢個新款嘅 Tesla Model Y。新款嘅 Model Y， 你見過未㗎？真心未見過。上次我哋條片你冇睇過咩？我有睇你條片，但我冇見過真身，係咪未有貨㗎？ Showroom 有嘅，但我哋就入唔到去睇咯。同埋今次就應該係算係優先去做 test drive 嘅。咁我哋都好有幸被 Tesla 邀請我哋去做呢個 test drive。之前咧車門佢哋都有做到嘅，但係咧就喺珠海同埋澳門佢哋做，咁所以佢哋你見到佢哋試嗰啲軚盤就全部都係左邊，即係左軚嘅。咁香港就好似好少見，但係你有冇咩期待？知唔知個樣係點樣樣？同舊時嘅 Model Y 有幾大分別？我有睇你條片咯。係，因為其實 Model Y 都出咗一段時間啦。如果你俾我哋呢一部最尾水嘅美國嘅 Model 3嚟講咧，其實改變就好大嘅。但係我哋今次嘅角度咧，我就唔想去講有咩分別。我覺得因為舊車同新車其實都唔係講咗好多年㗎嘛。你話會唔會咁樣因為咁樣改變而去換車咧？我覺得唔會好多人咁樣做。咁所以我諗住係當一架即係全新嘅車去睇，就唔好話去比較啲上一代嘅 Model Y 係點樣。但係其實佢哋都係5座位㗎嘛，仍然都係呢個5座位嘅，係啦。我都聽過年頭有一啲 video 訪問一啲 Tesla 高層，佢哋話有7座位。但我尋日睇翻咧，就算有7座位都好啦，係未必係新款上面有7座位，就可能係年尾舊款上面唔肯定啊。呢個傳聞嘅啫。咁我哋而家去緊係佢哋嘅沙田嘅陳列室。咁我哋今日安排試車就喺呢一度攞車就出發啦。今日都會去幾笪唔同嘅地方㗎。但係時間所限，唔知做唔做得晒啦，盡量啦。其實我都有諗過咧，Model 3我都可以 handle 得到，Model Y 係咪會大架啲咧？揸起上嚟會唔會有難度咧？其實大架啲係嘅，街上面咧我見到有好多女士咧都係揸緊 Tesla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可能係部車本身相對上都容易操控啲嘅。當然啦，有啲揸開傳統燃油車嘅會覺得好大唔同啦。但係我覺得係直觀啲嘅揸電動車，譬如話 One Pedal Drive 咁樣。另外一樣嘢，本身 Tesla 係安全系統好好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你見到你平時揸揸下，突然間佢嘟嘟嘟嘟就會響提你。對一啲平時揸車少嘅人嚟講，呢啲咁嘅安全系統係有佢嘅價值嘅，係。跟住過去大家啦嘛。哦，好，唔該晒。終於見到今日試揸嘅全新2025年款嘅 Model Y 啦，紅色白龍好靚仔。我要用啲時間 set up 好啲 camera 就開始出發。試下下面呢個插電先，呢個手機無線插電嘅 pad 啦。之前我哋嗰個咧就我可以講比較廢啲嘅，而家呢個頭會唔落先。我呢個係 iPhone 16 Pro Max 咁啊，有埋個殼喺度嘅，插唔插到電咧？得喎。OK， 之前嗰個係咧會成日頂住咧，擺唔到落去。OK 啦，出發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呢度過去時間係要17分鐘。而家褪後喺呢度睇得好清楚。我想問你頭先褪後嘅時候係你要掃嗰個板嘅係咪？係，我習慣緊呢個畫面，呢個畫面係靚好多個顏色，唔同舊時咯。好似清啲係咪啊？舊時嗰個係唔係俾人睇噶嘛？呢個係實在啲喎個顏色。呢個顏色係啱嘅喎，而家即係人睇嘅喎。即係你每一次 D 波或者 R 波就要咩啊？呢個係我哋後面咯。唔係啊，前面啊個 T 牌遮住咗啊！而家呢個係嗰個 Hardware 4個畫面就係咁樣嘅啦，即係其實新嘅 Model 3啦、即係Cybertruck啦，都係會有咁樣樣嘅。我哋舊款咧就唔係啦，咁其實而家靚仔啲，同埋順滑好多㗎，即係嗰個畫面嘅反應咧快啲，快好多㗎，係啊，冇嗰種一格格嘅感覺。係啊，
咦，咁我想問爸爸，你即係而家咁樣掃畫面去入波咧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你其實冇乜所謂，因為九成時間都係開車，你啲波就唔會再搞噶啦嘛。轉波嘅時候嗰個順滑度咧，即係要喺個畫面度掃。咁就舊款嗰隻咧係有支棍咧，褪後泊車咧就好瀟灑嘅，因為你完全唔使停車，唔使煞掣嘅，慢速行到嗰個位，跟住一泊上就褪後，咁就自動就入翻去噶啦，咁就方便好多。係啦，我呢度都會有顯示，呢度一個，呢度兩個。而家呢一度嘅顯示咧就係俾司機睇嘅呢一邊呢一部分，咁所以咧就算譬如其他乘客你點樣喐都好啦，呢一度都睇得好清楚嘅。你睇多次個前鏡。好，呢個哇 perfect， 謝唔該。每次揸親新車試親新車都係有少少緊張嘅感覺。會啊，你好似要同佢有啲時間 collected，係啊，先可以同佢做到好朋友。要感覺下佢譬如話加速啊。有啲脾性啊，點樣樣？現在轉左駛入牛皮沙街。之前個地圖有冇出聲㗎？有，我哋專登熄咗嘅。其實咧，我覺得 Model Y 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上車嘅時候、落車嘅時候都舒服啲。舒服啲嘅，因為高身啲嘛。誒，仲有喎，你可以試埋個，幫我開埋啊！我想要個冷氣凳啊，唔該。冷氣凳？係啊，有個通風凳嘅，我唔知呢個咩嚟咧，睇下。呢個我唔啱，呢個唔啱。自動擺動幾好喎，我哋嗰時冇嘅喎。我哋要自己喐㗎嘛，淨係喐咗一個方向就需定一個方向㗎嘛。係啊，個凳都係可以有咩嘅，有加冷卻啊，老婆。哦，我 feel 到咯。哇，好涼啊！個感覺有啲奇怪喎。唔係喎，好舒服喎。好涼喎。我好中意個冷氣凳喎，佢嗰個噴風面啊，基本上係好闊嘅喎，由我大髀去到背脊 pat pat 咁，成個都噴緊出嚟嘅喎，感覺到。如果夏天應該都幾舒服嘅。咦？但係呢一個功能係前座兩個位先有㗎嘛？係前座兩個位先至有嘅，新嘅 Model 3都有嘅。誒，講下我哋個 Autopilot 就快儲夠分啦。哦，佢要儲分㗎？其實之前我哋都有㗎，但係一開頭嘅時候你唔知，我幫你儲晒啫嘛，儲夠你先至可以開到 Autopilot。如果呢啲隧道我平時就開咗 Autopilot。但係今次就仲儲緊分，所以行唔到。呢個掣咩嚟咧？撳下哦，幾好喎！咁 make sure 你係喺兩條線嘅入邊咯。喂，有啲人會揸下行咗去隔離條線㗎嘛？哦，你講得啱喎，即係我哋而家就咁睇，永遠都係司機視角㗎嘛，係咪？係啊。係。咁你而家就會 make sure 你兩邊真係喺條線入邊咯。咁啊係。知啦，好似而家前面架車咧，其實係踩咗線啦已經。咁如果有呢個就可以幫一幫你睇一睇條線。係咪㗎？我諗呢個幫你泊車啦，但係佢而家咧就設定起嗰個軚盤，你右面上面咧就係即時個 camera 個掣啦，下邊呢個咧就係嗰個 voice command 啦。voice command 我成日都用嘅，之前都有條片介紹過。咁啊，雖然個 app 我掹咗落嚟啦嚇，咁但係啲度都仲有人問緊幾時擺翻個 app 上去，我覺得好方便。即係我個用法就係好多時，就算去邊度都好，雖然你識路啦，你都照嗌咗話去邊度先。咁喺嗰個中控畫面度有個地圖顯示，你會見得到佢提議個路線同你平時揸開嘅有冇分別。因為如果你係有 Premium Connection 嘅話，佢見得到即時嘅路面情況㗎嘛。咁譬如話咁啱有塞車或者有壞車、有交通意外嗰條路 block 咗嘅時候，咁你就可以揀第二條路去揸啦。問題咩叫 Premium Connection 咧？係每個人都有？唔係㗎，要俾錢㗎。要俾錢嘅。係啊。係買車嘅時候就加？唔係買車嘅時候，應該我唔記得而家送幾多日嘅免費 Premium 俾你嘅，跟住就你要之後每個月加上去嘅。早期咧係會包埋 Spotify 嘅，而家好似都冇埋啦。哇！係咪石仔嚟㗎？石仔。哇！咁犀利嘅？好多嘅，有兩粒爬咗上去，我見到。真係未嚟過呢度喎。正常唔會嚟嘅，喺呢度慢慢上橋啊，真係幾得意嘅呢個感覺。我真係第一次嚟呢度，好靚啊！哇，好得意啊呢度。見唔見到我做咩啊？咩啊？我想褪下。咁喂，咩事？我哋睇下今次嘅 Model Y 有咩特別啦？你見到咧同舊時嚟比較嘅話咧，佢嘅骨線咧係多咗好多嘅，即係譬如呢啲啦，呢啲啦。你覺得咧，老婆有咩唔同啊？我覺得好似個型會再靚啲啊，嗰個線條再突出啲啊。係啦，即係而家有得比較嘅話咧，舊時 Model Y 就好似圓潤啲，咁呢個就硬朗啲嘅。咁同埋最特別嘅呢個一體過嘅車燈啦。咁如果你用相機影嘅時候咧，好多時會見到閃閃下嘅。咁因為個頻率嘅問題啦。咁呢盞燈我都好易認。我而家打開車頭咁睇啦，哇，
其實空間感係好大嘅呢個車頭感。咦，好似但係大過我哋嗰個啊？大家同埋你見到上面呢個位咧，佢咧基本上落到嚟之後咧係差唔多一個密封嘅狀態。你見到呢邊咧，咁呢個個窿就係咁大啦。你差唔多你見到都有成隻手臂咁深。佢之前嗰個把就原本喺呢個位置嘅 Model 3同 Model Y 喺呢個位置嘅，而家就搬上嚟呢度啦。佢特別咗咧，呢度有個位咧可以去水嘅。你釣完魚，你倒翻啲水落去，擺住啲魚喺度，咁佢都繼續都喺度游嘅。甚至底下嘢完咗之後咧，你就打開呢個水質，咁啲水咧就會走咗去㗎啦。哦，我陣試下啦。好啊。我哋而家試下呢個空間感幾大啦，即係呢個就係平時我哋相機 Hand 即係 hand carry 嘅 size 啦。嗯。打平放到落去，唔得啊？咦得得啊！哦，得喎。呢個係一個 hand carry size 嘅篋，前後仲有位置剩嘅。打直都可能得添喎。得打直應該得啦。都得喎。哦。我哋而家試下測下呢個車頭箱真係咪可以裝水落？我哋今次咧打啲蘋果嚟洗嚟食，嚟咯喎。好，嚟啊！係咪啊？係啊。得未啊？咁啊洗多兩洗多。你唔係諗住自己食啊？而家嚟啦，都幾好喎！呢個方法都係咪啊？有啲人就話倒落地下咪得咯，係咪？咁你啲水仲可以留翻去我哋 reuse 啊嘛。OK， 搞掂。跟住你而家要放翻啲水出嚟係。啦，我哋收埋啲蘋果先。夏天咧，呢度整晒啲水，跟住加啲冰咧，其實 OK 嘅，冰箱因為得㗎。而家有呢個位置啦，收翻埋咧，其實佢係差唔多係絕住一個密閉嘅空間嚟嘅。係咯，咁所以佢應該保溫。溫嗰個效果應該唔錯。我哋而家開水而先啦，我哋開翻呢一個窿，咁啲水就會流翻出去㗎啦。你試下啦。哇，好快喎！啲水走得，我聽到有聲喎。同埋佢設計都唔錯喎，佢差唔多係最低嘅位，同埋呢度有個邊位咧，咁走水都走得七七八八嘅喎都 OK 喎。好，我哋呢個水試完成啦喎。頭先我哋見到個車頭嗰個嘅鏡頭咧，其實而家喺個車嘅下邊呢個位，所以佢好低，呢個位置就好好，我覺得個安全性係大好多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可以咧喺裡面撳掣度可以洗㗎。洗點樣洗啊？上一次啊？好啊。喎，OK 喎。後面咧，我哋車尾啊，呢度呢個咩嚟嘅？車尾呢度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佢最新嘅設計啦，就係佢車尾燈呢度咧，紅色射落嚟啦，係經過呢個反射板咧再射落地下嘅，畫面又好靚嘅，我覺得對個安全度有幫助添。咁我哋一陣間去隧道嘅時候，黑啲嘅環境度可以睇得清楚啲，同上一代嘅設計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咧，你見到呢度多咗好多塊嘢，即係譬如呢度係獨立一塊啦，呢度一塊啦，呢度斷開咗有一塊啦。佢係專登咁樣設計嘅，舊時咧呢度一件過嘅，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嘅時候，有咩意外，維修成本會大啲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因為佢獨立一件件嘅話咧，如果真係有咩事嘅話，就淨係有問題嗰件換，冇影響到外觀之下啦，我覺得呢樣嘢 OK 嘅。仲有就係個鏡頭位啦，呢個係比舊時高咗嘅，車頭個位置係低啲，車尾嘅位置咧就高翻啲嘅。譬如我哋褪後泊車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係需要望高啲嘅空間，因為純粹望低嘅時候咧，你唔知會唔會上面有支嘢你就撞到埋去。咁其實咧呢一個近翻住差唔多你呢個車尾最頂呢個位置咧，咁就會安全好多啦。舊時咧車下位置咧應該差唔多喺呢一度度啦。咁而家你之前個 version 係低咗嘅，車牌係盡量貼翻地就靚仔啲嘅。個車尾燈咧即係一睇過啦，咁呢個係真係幾靚仔嘅。好似係靚仔啲。同埋你見到有雙呼應嘅設計咧，即係譬如呢一盞燈嘅呢一個位啦，突出少少啦，同埋喺呢個泵把突出嚟呢個位置啦，嗰個係有少少對應嘅。同埋其實而家咁樣睇咧，好似又唔係好大嚿。睇慣咗係咪？係啊，好似可能我都 handle 到喎。其實唔難嘅，我覺得呢部車女仔係 handle 得到嘅。我話睇一睇 Model Y 個尾箱啦。其實 Model Y 其中一個特別之處就係其實個空間感好大嘅。你睇裏面，我哋擺咗兩個大篋喺度。咁呢個係31寸嘅大篋啦，兩個。咁其實我覺得你擺3個都仲有位剩嘅。咁啊，其實仲有下面嘅空間我哋睇埋啦，不如。我哋連私伙篋都出埋啦。係啊。我諗冇乜人好似我哋咁傻啊！其實頭先講緊呢個車尾嘅空間咧，其實真係好大嘅呢一度。咁咧，除咗頭先上面可以擺嘢之外啦，清咗之後咧，其實咧下面呢度都可以擺嘅，空間都好深嘅。其實呢一度好大喎！咦，你使唔使試下我哋擠一個銀色篋落去一間？我又試下講一樣嘢先就係咧，呢一塊板舊時咧，即係舊版嘅話咧，我哋要夾硬頂住佢嘅，成日咧我都俾佢夾手嘅。但係而家呢個咧側邊咧，因為有個 up 位咧，你就可以咁樣鬆手，咁你就可以即係晾住喺度㗎啦，棘住喺度㗎啦，係啊。左右裏邊咧都好大嘅，呢個比我哋舊時仲大啲添喎，呢一度。我覺得好似深好多添喎。係啊，成個電話係即係一個電話嘅深度咯，差唔多。左右都有嘅，我哋就最中意喺呢啲位度塞啲環保袋喺度嘅。係。買嘢嘅時候就喺度攞出嚟㗎啦。我哋試下呢個位好似都夠個。應該要擠到細篋啊。咁啊擺好多篋，
呢個篋好多用途唔係應該 OK 啊？打直都得，應該唔得啊，頂住係嘛？打直嗰度哦，OK 喎。咁屋企啲篋擠晒落嚟呢度，慳翻啲位啊！打平可能得喎，哦，打平得喎，兩個可能真係。因為成個電話咁厚，應該得。呢度有個深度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咧喺呢一個位置，呢一塊板咧都係可以拎得起嘅。咁如果想盡用晒成架車嘅空間咧，兩塊板拎晒上嚟。呢度咧兩個掣咧可以控制到後排咧，而家可以做翻接翻落去嘅。佢都有呢個標誌都寫得好清楚嘅，即係有分左同右。我哋而家試下啦。OK，咁啊再撳多次，咁就上翻嚟噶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中間同埋左邊。可唔可以即刻撳停佢咧？誒，撳到係就即刻停嘅。我再撳翻落，就上翻嚟啦。咁真係方便好多喎。呢個新嘅 Model Y 咧，而家後排咧都可以俾你校嗰個椅背嘅傾斜度嘅，但係嗰個傾斜度就唔係校好多，我諗5到10度度啦。喺呢一個位置，喺呢一度，咁其實呢度咧可以褪後啦，可以褪前啦，你逐下撳就咁樣啦，又可以長撳，double click 呢個掣，咁樣都落翻上去噶啦。咁我嗰邊都係，我睇落晒咗有幾平，佢就冇平晒嘅，我諗呢個大概15度度啦。瞓平晒落去之後咧，你見到個空間感其實好大，我又瞓上去先。唔係你隻腳夠唔夠長咧？夠喎，我自己就175啦，咁啊連埋對鞋今次都幾高啊，咁都瞓晒落去都仲夠嘅喎，都仲有空間剩嘅，所以其實個 Model Y 後面嘅空間咧係好大。其實之前我哋 Model 3我都試過同阿仔 car camping 瞓後面呢個位置嘅，咁 Model Y 瞓咧就更加好啲添。仲要望住呢個咁靚嘅去到底嘅天幕玻璃咧，其實係好舒服。而家望住條底都幾得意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講下嗰個車頭位先啦。其實頭先就試過呢個叉電位啦。而家呢個係15 Pro Max，咁但係有埋個 case 嘅話擺上去都一樣叉到電嘅，同埋空間大好多嘅。係啊，舊時係頂住冇乜夠位嘅，而家仲有空間剩嘅。中間而家呢度咧開合位就唔同嘅。老婆你試開下山啦。呢個啊，呢個哇哦，咁都幾深嘅喎。其實都好深嘅喎。我攞個電話大概知道有幾深啦。都咁深，裏邊咧？呢度咯。哦，都幾夠深嘅。我哋嗰個空間感冇咁大嘅喎。但係呢個位講真又唔係太好用嘅，我寧願打通呢度。打通？即係呢度冇咗呢嚿嘢，係咪？閂翻佢，推一推佢閂嘅啦。左右都係。你見到呢塊板咧，佢唔係向後褪嘅喎，佢係要沉落去先褪落去。係啊，你睇下。係啊。佢係沉咗落去先至可以褪到嘅。但係其實都要俾啲力嘅呢個位。你再褪翻上嚟，佢係上，跟住再升翻上嚟。咁呢個感覺幾得意嘅係個面嗰個紋理咧，摸出去有少少嘅凹凸感嘅，個觸感唔錯嘅。望翻周圍啦，個軚盤就同之前差唔多啦。之前成日俾人話嘅冇咗嗰個方向燈，咁而家加翻上去啦。咁啊，其實都好正常嘅嘢。呢個係個鏡頭掣啦，呢個係嗰個語音指令啦。咁左邊呢個就係個燈位同埋水撥啦。重要嘢都喺晒度嘅。車頭嘅位置呢一個位置就係冇咗木紋嘅，又改咗呢啲咁嘅好似布料布身。布身超，你覺得咧？你覺得好啲啊？定係？我中意木多啲咯。你中意木多啲啊？因為咁你可以抹啊嘛，呢啲抹唔到噶嘛，即係你可能要輕輕地揾水抹。同埋側邊有氣氛燈啦，咁你嘅氣氛燈其實可以去呢度控制翻按，咪做咗咯，見到已經即刻。哦，可以開光啲啊！呢個就正常啦，女士化妝燈啦。我女曾經整爛咗。係啊係啊。咁就上面有2個 dome light 啦，即係嗰個閱讀燈啦，同埋中間一個死火燈都係輕觸式嘅，就唔同舊時咁樣啦。側邊咧，你見到咧呢啲嘅質感咧，呢個膠啦，見到呢個一體咁樣過啦，都幾好啦。呢啲質地就老婆就麻麻地，我覺得都唔錯。咁呢度白色嘅仿皮設計啦，呢幾種顏色嘅配搭，我覺得都幾靚仔嘅。其實顏色配搭 OK，只係我 prefer 佢係可以抹得到嘅物料咯。司機位門柄開門掣就同舊時一樣啦，咁呢個一樣都係開門啦，咁呢4個窗口啦，咁你見到逢親係呢個標誌嘅話咧，就係一個機械式嘅開門。如果真係部車有咩任何意外嘅話，冇咗電都好啦，咁呢個機械式嘅開門咧係點都開得到出去嘅。而家呢款嘅 Model Y 咧就前後都會有噶啦，伸手出去勾起就得噶啦，咁樣勾起就唔開噶啦，咁啊平時就唔好用啦。即係你講4道門都會有嘅，4道門都有嘅，係啊。呢個手掌位又點樣咧？打開，哦。咦，冇咗個鬼鼠位嘅？係啊，我哋嗰代呢度仲有個鬼鼠位嘅，而家就冇咗噶啦。冇咗喎。係啦，呢一度都咁樣咁深嘅。如果用翻個電話掣啦，打直咧，呢個位唔算太深，擺啲簡單少少嘢啦。而家我哋喺 Model Y 嘅後座啦，空間感係一定好足夠嘅。前面嗰個腳位啦，同埋你頭頂嗰個位啦。係好足夠嘅感覺，同埋尤其是佢呢個咁嘅天幕咧，由車頭一路延伸到後座嘅車頂呢個位置，係好寬敞嘅，即係你唔會話有任何嘅翳焗嘅感覺嘅。係啊，係好舒服嘅。
同埋感覺上係咪我哋而家坐呢個係咪高啲㗎？之前嗰張凳係矮啲嘅。好好用喎。後座而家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有改良過嘅。首先佢長一啲嘅，咁同埋佢嗰個物料都有改造過，所以係坐上去嘅時候咧係舒服啲嘅。我印象中我哋自己嘅 Model 3係矮啲㗎嘛，呢一個位。而家係有足夠空間嘅，係啊。我哋睇呢個中控度有啲咩玩，老婆？咦？呢個係風扇有一較吹風嘅風向啦。哦，有得睇戲嚟㗎。真係有㗎。哦，哇！歡迎嚟到1000爸爸嘅 channel。唔知點解喺後座咧睇呢個 YouTube 咧係好多小朋友好開心啲嘢嚟㗎。係啊，唔知啊，細佬係想轉車 Model 3就係啊係因為佢想要呢一個啦。有 YouTube 啦，咁樣遊戲咧，哇，有好多遊戲玩添喎。咦？呢個咪細佬中意玩過咯。頭先講過，我哋喺個凳側邊度，我哋可以調校個傾斜度嘅。其實呢個都得㗎，你可以試下。係咪喐緊啊？係啊係啊。音樂就係咁樣啊嘛。係啦，呢度調校音樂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你譬如座位呢個位置咧，會喐到副駕位嘅前後啦。因為當冇人嘅時候，有時你擺嘢咁可以褪前啲咯。咁當然啦，係淨係副駕位先得啦，你唔可以喐到司機位嘅，因為會影響駕駛安全。好慘咯！如果俾咗佢哋整過，好啦，老婆坐喺度啦，我而家試下可唔可以喐到佢個位置啦？唔得㗎啦。唔喐得，咁啊 make sense 啲。係啦，有人坐咗喺度就唔喐得㗎啦。呢一個係咩嚟㗎？我俾你擺下嘢，你試下。哦，咁樣好似好啲喎，好過之前嗰啲袋喎。之前嗰啲就會歪晒喺個口嘅，係啦。而家呢塊板係硬板嚟嘅，跟住隔離咧有兩條橡筋咯。兩橡筋。我都話都係一架好安全嘅車啦，所以其實呢一啲嘅BB 車嘅卡士位啦，佢全部都一定有齊晒嘅。中間位置睇落嚟會點樣樣 ？OK 啊，係咪？舒適。有燈嚟嘅呢個係。輕觸式嘅。可以勾衫啊。係啦。之前係冇㗎嘛。有阿仔成日勾口罩嘅攞嚟。呢個唔得嘅，淨係呢個得，即係一個係勾，一個係燈。咁啊，而家側邊咧嗰個 mechanic 個掣咧，而家都有嘅。喺呢度嘅後邊呢一個位，係要伸隻手指喺呢一度，要拍開佢拉呢條繩先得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唔示範啦。玻璃係由頭一路延伸到尾，咁好得意嘅。佢尾呢度咧，佢有個位咧係有一段空間喺度嘅。唔夠材料。係啦，慳啲錢係咪嘅？唔係，佢係話個無線嘅信號傳輸出去會好啲。呢個嘅天幕咧，今次有改進過嘅，隔熱嘅功能係高咗嘅。因為都唔係夏天咧，我都試到啦。同埋咧，今次其實呢架車咧，基本上咧，所有嘅玻璃咧，佢嗰個隔音嘅效果都改進過嘅。我哋爭都可以望一望嗰啲玻璃嘅夾層啦，都可以教下大家點樣睇。即係譬如話 laminated 有夾層嘅玻璃嘅話咧，就中間夾咗一層特別嘅物質啦，咁個隔音效果會好啲嘅。我哋下一站係去時光隧道。咁老婆知唔知點解我去嗰度咧？你要試下。車尾燈有幾靚啊嘛？係啊，因為今日我哋試車通常都係朝頭早時間，想揾一條隧道去試下，我就諗起呢個時光隧道啦。個 Autopilot 我哋就快儲滿啲里數啦。講多次頭先嗰個 Premium Connection 嗰度，我哋就要俾月費啦。除咗嗰個即時交通資訊之外咧，其實個 Sentry Mode 嘅 Live View 咧，其實都會用得到嘅。有時我都會用㗎，譬如話睇一睇架車裏面點樣樣啊，有冇咩問題啊咁樣。我雖然唔係成日用啦，一個月可能都有1-2次啦，咁但係都會用到。呢架車嗰個停車冇我哋嗰個咁慢，即係 soft 啲。呢個 soft 啲，有好有唔好，我中意 strong 啲嘅。因為咁樣用嗰個 one pedal 就會方便啲。頭先呢幾程車我踩過幾次 brake 嚟嘅，平時我揸車唔踩 brake，即係咁放個 pedal。係啊，所以佢就可以好快自己停。我係靠右腳嘅控制都可以停得好順暢嘅，即係我純粹用右腳可以控制晒成個車速啦已經。我哋幾多年前啦，都喺度影一啲家庭相啦。2-3年前，可能3-4年前都唔定。邊日拍翻後，邊日 set 圖。我其實都方便喎，先見到我都係就咁用手指嘅，我都係冇停到架車。即係你覺得 OK 嘅，都唔 OK 慢嘅。開始 OK 啦。啲褪後嘅聲音都幾好聽。不嬲對呢個聲嘅啦。我哋冇㗎嘛。係我哋冇嘅，我哋美國真係冇啫。變色嘅，佢唔係揀咗紅色嘅咩？我揀晒嘅，咁包圍又幾得意喎，又係啊，都幾靚啊！雖然冇乜作用，但都幾靚嘅，覺得係都係幾靚嘅，都好多年冇嚟過呢條路，10年。年有多啦。
跟住去咗一個都算係全港最嘈嘅地方之一——機場跑道尾，試下呢部車嘅隔音表現。今日走啊，架飛機。嘈唔嘈啊？你都 feel 得到嘅，因為佢低音啊嘛。幾多飛啊？真係聽到嘅歌又唔係真係好嘈。其實個低音咧，基本上成架車都喐緊。睇啲 video 又好似好誇張咁，咩隔晒音又唔係，佢係有進步，但係就唔係話完全隔晒。Hello， 我哋爬一爬低轉個彎就走㗎啦。有冇係1-2個鐘？想去洗手間其實係咁直接上啊？係啊，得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咪太老實啦。佢冇理由話唔俾啊！你真係好老實啊！佢真係呆一呆嚇，好似今日啲車咁慢，因為定係因為架車太靜咗啊？係啦，架車靜咗你就唔感覺唔到個速度感，同埋個高度都有關係。我哋個 free 係貼地啲噶嘛，咁你都會覺得快啲嘅。但我覺得係舒適啲，舒適啲坐 Y 係舒適過坐 Model 3。即係睇你中意邊一類型嘅車咯，即係你想要反應快嘅，想要跑啲嘅咁啊 Model 3咯。我就覺得呢個世界好似好靜。其實呢架都係一架好好嘅車嚟嘅。如果我想買一架家庭車，我就會好推薦而家呢一部 Model Y。電車係真係好好揸，即係揸唔翻油車。呢個話題都唔係一個話題嚟，已經即係講幾年前都仲係即係電動車啊定係油車啊，啲人都仲係好抗拒電車嘛。即係等於而家都有人仲黑膠唱片咁，冇所謂㗎。嗰啲咪變咗情懷咯。校燈、校座位、校鏡，你自己校晒啲嘢先。等小朋友過埋先。你呢個鏡頭咪啱晒咯，你睇睇得好清楚個小朋友。啊係喎，我未試過揸 Model Y 嘅，係我第一次揸嘅今次。呢度好清晰啦，係咪啊？真係好清晰喎呢個。但感覺上好似 Model 3嘅反應好似係快啲，好似踩落去咧加速嗰下要啲力重啲咯架車，同埋咁咪啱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係啊，我覺得真係坐喺度舒服啲咯，揸車揸得，所以我可以望遠啲啊。即係如果初學者，我覺得 Model Y 係容易過 Model 3㗎。操控咧，但應該冇乜分別啦。第一樣嘢其實呢個我覺得冇乜分別嘅，即係個 D 波入波度，其實我都覺得唔係太大分別。一開始起動嗰下，我唔知我要落腳要幾重，睇下啲嘢都 OK 嘅。我覺得其實揸一陣間就慣到架車。即係都係一架容易操控嘅車。一頭你覺得話好大架，我覺得都 OK 喎，其實。但係停咧就係要咁樣停。撳中間嘅 P。哦，你睇下小 fans 嚟咗啦。係啦，上到安全帶啦。你一上嚟呢架 Model Y，覺得有咩特別咧？靜啲咯，靜好多。你有冇咁快啊？你都未開始就靜啲。所以你有冇見到頭先呢個車牌有咩特別啊？我哋呢個車掛咗個 T 牌㗎 ，T 即係臨時車牌。譬如入停車場啊，有嗰啲車牌識別嘅系統就可能認唔到咯。如果唔比較啦，就咁聽咧，你覺得靜唔靜咧？即係你覺得舒唔舒服啊？算靜。算靜。喂，同埋喎，你知唔知你嗰張凳可以有冷氣嘅喎？自己搞下。冷卻咯，而家。你冷卻得好啊？係有冷卻㗎。即刻感覺到啦。有啲風喺度吹緊。舒唔舒服啊？都舒服啦。而家起碼個 pat pat 唔使好熱咯。你 pat pat 好熱咩？唔係，因為媽咪坐過嚟。頭先我坐㗎。哦，你個 pat pat 好熱。係啲啦。望嘅嘢咧，同我哋 Model 3。有個氣氛燈。係啊，同埋前面嗰個唔係木紋嘅裝飾，而家呢一種裝飾，你覺得點樣樣咧？即係呢一款。我覺得襯架車多啲。你覺得呢個好啲？我都中意呢個多啲，其實好似 modern 啲。唔係好襯新車味。咁你中唔中意聞新車味？中意。所以有啲牌子嘅車，我記得係有出過啲新車嘅香水。嚇！有得咁？係啊，咁唔可以噴喺啲舊車度，咪當新車咁。我哋可以買一支翻嚟噴下。咁會唔會嘅？係咯，唔知做咩事咧？會唔會因為放學？全部都考緊試咯。你係教育局，全部都考緊試，你都知。你又點知我唔係教育局？係喎，呢個鏡頭好靚嘅，你見到好貼地，佢可以睇得好清楚。仲有佢 track 得幾好而家。係喎，呢度啊，佢呢個應該係 Hardware 4嚟㗎，我哋嗰個應該係 Hardware 3，所以呢個好啲。嗱，我想問你揸咗幾耐啊？由10點鐘揸到而家。冇停過。冇啊，冇停過咁滯啊！我哋而家上大帽山啊，細佬。好嘢。知唔知邊度大帽山？有咩特別大帽山？冇都冇㗎咯。其實佢係大帽山啊，個帽字嚟㗎。但我哋讀就讀大帽啫。我哋去過嗰度 car camping 㗎。點解我哋去嗰度？因為嗰座係叫全香港最高嘅山啦。咁我哋上去嘅時候，咪大概感覺得到部車嘅馬力啊、動力夠唔夠咯。其實轉彎嘅時候個反應好唔好啦。
細佬，但係後面真係有 game 喎。我要去後面啊！係一陣間啦。啊，仲未用到 Autopilot 啊！呢度細佬，新車嘅時候都係咁樣嘅，佢要你行到某一個距離，你先至可以用得到。好似經驗值咁。係啊，得一個風扇，之前有兩個風扇啊嘛。但係而家呢個可以左右自己擺喎。可以左右自己擺。你睇下左下角係咪自動擺動啊？ What？ 係啊，舊時我哋冇噶，我覺得擺動好啲嘅，感覺好似舒服啲。使唔使幫你開？好啊，你幫我開啊！因為你唔係一個位凍住啊嘛。似喺大自然多啲啊，舒服啲啊，因為大自然嘅風都唔係一個定方向噶嘛，一定係有時大有時細，方向會唔同。咁我唔會揸揸瞓覺嘅。我唔會㗎。好啦，咁你叫醒我啦，到時。嚇，應該係你叫醒我。我瞓着咗叫醒你。係啊。哦，好啦，到時我再叫醒你啦。坐呢架車肯定你哋更加早瞓晒覺。細佬，你冇瞓覺啊？你瞓覺啊？我想瞓覺。好瞓啦喂，算你。好悶啊！咩叫你嚟瞓覺咩喂？係。唔使幾分鐘，阿仔就已經瞓着咗。我哋會揸上大帽山，首先喺遊客中心度停一停，休息一下。嗰陣時咧已經係下晝嘅4點，連續揸咗5個鐘頭。見到啦，我開始都習慣喺個 screen 度轉波嘅模式。我哋喺度飲啲水，食少少嘢咧就繼續出發。阿仔話要坐後排玩下中控啲機，跟住你咪坐後面啦，前後調轉啦，我哋。揦嘢。呢次開車上山咧，主要試下2樣嘢。首先就係個馬力啦，呢個其實都唔使點試 ，Tesla 嘅車馬力出晒名，唔會有咩問題。第二，上山呢條路咧就爛爛地，見到咧都有好多窿，可以試下佢個避震。我哋發現表現唔錯，車裡面嘅乘客咧會舒適好多，有明顯嘅進步。上到嚟山頂，今次2025年款 Tesla Model Y 嘅 Test Drive 咧已經嚟到尾聲啦。總體嚟講咧，佢仍然係一部好好嘅家庭車，超大空間。外形上咧，今次嘅改動就好討好，車頭同埋車尾燈嘅辨識度好高。雖然咁大部車啦，但係佢嘅操控性同埋安全系統咧，就算係新車手都唔會覺得有咩難度。性價比依然好高，就算面對住內地咁多電動車品牌嘅挑戰，呢部 Tesla 2025 Model Y 相信仍然會好受市場歡迎。雖然今次試唔到佢哋嘅 Autopilot 啦，我自己咧就對佢嘅 FSD 好期待。近期見到喺內地咧一啲橫街窄巷嘅 FSD 試車片，完成度好高，睇完我覺得佢已經好過好多司機添。希望可以快啲喺香港試到。如果想了解多啲呢一部2025款嘅 Tesla Model Y， 記得上返佢哋官網度預約試駕。最後都要多謝 Tesla 嘅同事 Mandy 一直陪住我哋拍攝咁長時間，冇得食飯同埋休息。除咗俾咗好多資訊我哋之外，有時咧佢仲會幫手拍攝，辛苦晒。如果你仍然睇緊呢一條片嘅話，相信應該都係1000爸爸 channel 嘅支持者。為咗慶祝嚴選配件系列，好快會介紹第100樣嘅配件。我哋準備咗好多原裝 Tesla 嘅小禮物送俾大家，會好突然咁喺我哋嘅 social network 度發布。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